一條。算唔緊要，一嚿嚿一嚿。啱加埋話仔分啊！你覺得？holiday 啊！holiday 嚟啊！好啊，係啊！holiday 係啊，3412嚟，冇錯。我好記得去完嗰邊度。佢嗰個佢而家爭嘅位全部都係20字位，所以係開嘅。佢最中意自助。搞我都話。開兩間店先。見到我好似擺過。做咩去咁多間咧？我應該跟埋翻南屯，然之後直上沙馬。點解唔跟安全嘅人？唔啦，有靚嘢啊！我有咩靚嘢？你嗰部黐咗線嘢出去。鐵架。依出去869。80蚊。我唔知邊個揸嘅就係。嚇？你編嘅點解你唔知嘅？唔係啊，知邊個揸啊？即係隨機佬嘅，你冇得編，你馬場你冇得編佬入去㗎，除非即係有個佬係自願入去咯，填表申請。去跟天平買嘢飲喎。等。我記得天平好似有間有間出仔㗎。3個半㗎，有一半嘢有。嚇，3個半。上次眼鏡佬買咗10樽，我喺馬場買嘢飲。冇嘢啊。我叫咗師兄過嚟。咩啊？但係唔知係過唔過嚟啫嘛。唔係5期咩？啊係5期喺呢度。好嘢前面有個咩解款車啊？咩啊？解款車阻住晒。咩解款？咩啊？中原地產嚟㗎。咩啊？解款車嚟嘅。哦，前嗰個咩按鈕？我 X 因為嗰把 A 嚟嘅有排上嘅屌。唔係喎，要褪咯喎。做咩？
車開喎。有時我可唔可以卡咗佢嘅？嚇！黐線8A 就係你咩啊8A 就係想要。唔係我話要解放車係派錢啊嘛，政府派4000蚊出去嘅喎，走啦。喂，係咪政府同派咗4000蚊出去？咩關內嗰個咩基金啊？喂，財神對財車都定派4000蚊出去咩千億財赤啦都？1000億財車仲派4000？係啊，成排呢個聲好，係啊，聲好難爆喎。有啲難爆。有 BB 車，有 BB 車。咁咪點啊？唔係雙輪，屌喎！唔係雙輪嚟㗎。係啊！你想呢個雙輪？攞你個充電寶俾我啊！好。我都係照黐住喺個玻璃度唔理㗎啦。有啊。佢假如嗰個充電寶冧咗咧，咁啊死得啦！你話一個玻璃都唔見啊！要自己要。有㗎。創意肢體。唱技之氣。有同你一齊睇啊！嚟啊，就咁話。咁差唔差好咧？差啦差啦。有冇啊？再幫我擦。你黐喺個玻璃度，唔好黐喺啲，係咯，即係。唔係插喺嗰度。插喺嗰度啊！陣間會唔會俾人揦出去？有啊，佢有閃燈啊，可以衝啊！係啊，你直接話私人切咗啦，你唔好話我即刻走啊，係咪？先生，試下，下面嗰部，得啦，冇得啦。係啊，佢俾你。東希福啊！火車站，真係東鐵線啊！黐鳩線嘅。哇！長車短搭。咩啊？長車短搭。其實冇乜問題嘅。你知唔知點解會虧損咗咁多？長車短搭咯。係啊。啲20幾蚊嘅路線搭2個站真係，雖然呢架17個路，唔係968我都見過啦。係搭一個站。係啊，唔係。元朗西去元朗營點，你搭乜鬼嘢？54啦。54啊，傻
疏啲啫，你走咗北方等成個。咩啊？仲有64K 㗎，啊64K 都得。64K 都平。平啲咯。我決定佢間就唔擺埋，我跟埋回條嘅。你今日收幾點啊？3點定4點收工？3點收工。生得，喂，好難做嘅通常九龍灣站都好多人搭嘅。通常咧，頭先人都係最多人應該唔係因為前面跟咗好七叉。唉，我哋而家冇七叉啊！七叉啱啱開咗啦。叉車，我哋頭先飛叉車鬧晒啲牌啊嘛。我一定係有個前排嘅車廂，跟住啊，車廂廣告，哎呀，你醒啲！哎呀，我的波浪音有沒有事啊？我操！放他高，晚安，爸爸。晚安，爸爸。你飛人，你飛人，飛。嗰個係吊喺上面嘅。小型行李喎，可以話。小要撲出去就撞落你部機㗎。佢話420係咩事啊？做咩啊？又係啲 N20。啊，不過嗰部可以飛到嘅。邊個？呢部有啲邊個？好勁飛機聲。哦，我知。碌車。勁加碌車。阿莊約咗嚟喎。嚇？唔知喎。佢叫佢去上水啦。咩啊？佢好似唔知有親戚帶佢唔知邊度到。叫佢去上水跟車。點解又係呢度嘅？叫佢去上水跟車。唔係，老師點解又係呢度嘅？聽日做咩啊？七叉。聽日唔知喎。做咩？聽日放假？唔係啊。咁你又問？我聽日翻晏。我自己唔打算翻嘅。學啊真係。同學威來。我真係唔打算放，我見到啲咁嘅英文老師啊。晚安，媽媽。不要親自經歷這麼多。最近咩啊？直接開咪啦。我嚟啊！好大聲㗎，不過今日個喉嚨有少少。今晚冇瞓。頭先翻嗰陣。我知啊，我見到你部車其實根本得晒。基本上係啦，我就分頭幾個行一個加埋，跟住加埋下嚟3。
想擺 B B 車。我哋應該交翻佢，如果跌咗嘅話，唔關我哋事啊。撲街！打成擺熱冧，打埋擺都好冧。你記唔記得阿林講咩啊？阿林話有人玩 BB 車，一係跌佢，一係就係等慢慢。佢唔中意人哋買 BB 車，好想知。
好前睇。就個輝先係啊，老細。全部都批名。有一個位。呢個壞嘅。我呢個話算啦，只應該插頭。上面冇啊。上面冇啊，係都係人上。不過算上去都係話翻，因為真係。所以都話。差啲咁耐，夠咁唔夠。其實翻去就係得嗰啲老闆，即係嗰啲賣餸線先有生意，其他老師就係賺啲嘅。唔係，想攞咪攞。攞咪攞，27都俾。唔俾啊，自己攞。自己攞。全廠唔俾。200都得唔得？200都話唔得。都277自己攞可以嘅。買有得自己攞㗎啦。得咯。都 OK 嘅。你冇見軍曹係自己揀車嘅？兼職唔係車長。即係但係咁排。係派一係派俾佢，一係自己拎咁樣。有得講㗎。有得即係有得講話自己拎。交會費。咁冇嘢就算。即係我真係有交過會費嘅。咁算啦，我係咁破費。向你。喂。高鐵喺福田坐高鐵都係16蚊嘅喎，呢片火車16分鐘嘅喎，真嘅16分鐘㗎咋。有冇出前一定？有壞車喎，真係唔係啊？啊係喎，真係我哋因為老師一直寫嘢。即係成隻字寫出嚟。哇！山馬而家都已經有人翻踩，係喎跑緊嘅喎，你見到好多人啊！哇！係啊，死啦！哇！要加油！要你學。加緊時好啲啊！我哋19。上年幾多歲？都係19。我陣間下一轉都等埋。咩事啊？咁沙子。咩事啊？有冇選擇 P 啊？冇啊，佢冇選擇 P 啊。喂，我得翻個兩個2毫子，即係入埋佢，因為而家毫子都唔用。喂，琴日嗰個黃炒飯真係好食，你話呢張咩嚟嘅？你身份證。計車牌咯，即係72嘅車牌。係。咁唔記得話真係5180萬。係啊，但係軍曹玩車都唔使俾錢嘅。軍曹梗係好仔啦。
慢呢啲。你係咪真係？喂，其實有唔多。你學過啊？你學過？你學過？我阿姨出現啦。好似我都冇乜睇過。12嘢唔知係咪？係咪先？你講廢嘅啲意見。即係諗住咁唔識呢個係啊。唔係，因為阿莫世狗叫我撳嘅。陣間咧，我哋喺天平買個嘢飲先搭先上車啦。你影到我啦？你影到我啦？係唔知發現你部手機影佢。喂喂！哇！好平啦。冇玩。係喎，我嗰陣要識一樣，我嗰陣要幫你識啲嘢先。識乜出啊？識嗰個穩定性啊，咁樣嘅話你可以闊少少嘅。Atos 嘅叮叮啊！啊係喎，唔記得咗個 Atos 嘅。一陣先報咯。我接受唔到啊，爆不良啫。我叫佢車牌計嘅啫。我想問我仲話可以出啫，爆不良車牌計啊，唔該。唔係不良咧，識得譬如零零零零嗰啲。全部都一單限定咯，唔係一轉限定咯。116轉3多，再轉200多。黐孖筋嘅轉3多，梗係轉3多㗎啦，翻到移民工作私人片啊嘛。沙油渣啊！關係嘅。3多呢啲咁嘅。有錢唔係喎，有錢人全部都係冇班人。喂，屌你老母！黐線！係咯，都係 A 喎，I love you too。好核突啊！你知唔知？其實咧就唔係你咁個意思，但係算啦，我唔扮。你頭髮養生咁長，所以咪話今日整頭髮咯。所以你其實所以你咧幾耐？你幾耐冇剪過？半年咯，講笑啫，2個月。2個月生得咁長，因為第一次係剪到咁。冇嘢啦，係嘅。唔係我要求唔剪太長。其實我都係咁，要求都係唔剪太短。不過算啦，過咗嘅嘢都少發現到啲係㗎。我啲頭髮唔係我係咁樣㗎。我啲頭髮又唔係頭髮剪生嘅，我10年。佢話兩支。大佬我10年唔剪得得，不過算咗10年咧，10年之後可能我見到一個女仔。等先，佢仲有啲咩講先？啊，仲有佢一條講先，仲有一條講先。係咩啊？多嚟講。黐線！咩仲有606A？ A 叉都有。但係我知道有74幾咗，我唔知唔知點解。一直問。唔係，我想知清明做唔做先？74蛇、27、9蛇我堆。佢冇。粗線咯。你撳佢粗。跟嘅粗線㗎。但係我跟唔到咁大。我跟咯，我要做啊。你跟咯，跟完之後我嚟剪咯。係你剪得手。睇完你。上年8月嘅8點40分嗰班咧，真係好撚好用。
墳場，咩啊？啊唔係本和合石墳場交通法。呢度有個食肆。花隊開幾點啊？應該2點幾喎，幾多點嚟㗎1337， ？37應該開2點半左右。 20啊，大概咩啊？會唔會休息時間太少？ 1420喎。好似翻到去但係好似唔休息嘅。係啊，對台定調咗嘛。做咩事係嗰時佢開始，但係後門嗰部嘢翻到嚟後門嗰部嗰時。係啊，但係佢話好似你望下264RS01攞到咁嘅先。哇！唔係我食到而家。做咩啊頭先？喺度有10嘅。屌啊！咪開頭咪就話直開。做乜咁啊？炒車。係炒車，邊個炒車啊？哇！邊個炒車啊？死張炒死佢咯！我上次咧，我就係因為一單炒車啊，我就係一單炒車搞到我遲撚到咯。誒好啊！做咩？遲到好啊！遲到好似3次就要記決點。我6次。哇！你同埋冇，幫我算啊！上咗邊個係信信啊？希希嚟嘅。哦，嚇？呢個希？上係啊，哦，上咗上途經穿梭巴士去緊外港碼頭，搭噴射飛航翻香港。喂，噴射飛航好貴喎。做咩去澳門咩佢？係啊。哦，輕水上篇。冇咯，冇嗰啲冇咯，佢除咗碌明嗰同埋應該6千好似冇。編表咯，自創鬼。自創啊！佢有啲自創。因為我見有好多人都係自創鬼嘅。自創，我第時得唔得啊？特別單車組。特別間即係兼職啦。唔係，周圍走嗰啲啊。但係入去嘅時候一定會掛某一條路線先啊。係。入去嗰陣會掛某一條路線。卡比話如果九廠好似係2772772咯。即係而家掛緊嘅。咩啊？而家掛緊係7772。應該係即係依家有啲新人入去就應該係。唔係啊！你啲舊廠掛咩啊？話泥廠掛咩啊？係啊，廠掛咩？泥廠掛53啊。嚇！
唔知咩事啊？有得改啊你改啊，梗係改51㗎。改咩51啊？玩晒咩？冇51 40P。23咩乜笨235啦。點咖啡有冇40P 鬼啊？都話冇咯。38咧38有。啊又唔見佢做嘅。過一次啫嘛。我陣間跟唔跟 VM 攞140咧？勁今日開地初再嚟做。但係Holiday佢係自創，即係自創鬼嚟㗎，哦入馬場㗎啦佢今日。哦邊條線啊？891、893。3咯。3好嘅，再見。咩啊？拜拜。通常都889啊893嘅。 889、893。超飛啊佢！超飛啊！知唔知咩事啊？今日撞咗我部車。嚇！唔係揩咗人哋個倒後鏡，但係殺唔到走咗。走咗，拜拜。我聽講就係揩咗人哋個倒後鏡，然之後但係殺唔到走咗咧。你攞支煙出嚟做乜嘢啊？車內燒煙，車內吸煙，跟住吸到一兩呢萬。呢個係咪多州魚肚啊？喂係喎，如果一陣 Holiday 做嘅話，你帶跟佢啦。唔知馬場應該會跟。另外有冇帶入去咩？係啊，你望下， 869喎大佬。塞到拉埋手掣添啦，梗係。塞到阿媽都唔得。呢度都差唔多粉嶺啦。唔係，仲有一大段路，但係。千千得多是冬天。我估計一陣如果再唔喐嘅話咧，卡邊又要落嚟影相嘅，跟住就話屌你老母，點解7時9分㗎？跟住嗰度啲好似係話 full tech 嘅。我掉。一陣卡邊又有車，就話屌你老母塞撚到咁樣，做咩啲兩個撞車啊？收皮啦！屌你老母，唔識揸車咪一陣啊！攞部 iPad 出嚟望一望即時交通信息先。做咩啊？你 iPad？開啦！開啦！你做咩？你 iPad 啊？有啊，前面270A 派檔。正常嘅。你攞部 iPad 出嚟望下 Google Map。一陣間全條紅晒。咁啊，笑死人！嘅話咧，咁我就舉中指嘅啦。好似上次 SP3咁樣兜長安，我即刻放改舉中指。咩兜長安好好喎！但係點解唔？我就想問點解？有嗰個然之後人哋整多時車整多時車上安靜。可能我打鼓啊！不過算啦，我迷上咗打鼓嚟。哎呀！有冇 WiFi？有啊，呢部有嘅。唔係啊！你部 iPad 有冇 WiFi？要連呢個 WiFi。我要連 WiFi。呢部我有。除非呢部壞。定係唔係喎 ？Shit！ 自創鬼，佢可以自創咩鬼？但係250都一定要啦。呢個如果佢自創咪 N53字鬼咯，因為Holiday34120咪 N20字鬼嘅。我就識。溫曹K 車長係 P88。跟住。然之後咩 ？P88字鬼。跟住呢個係咪 Google Map 啊？好嘢，成條紅色。即係我哋依家邊啊？哦，我知咩料啦咁。做咩？火燭啊？一聽到就知啦。火燭啊？梗係唔係啦。炒車啊？嗱，條龍已經塞到去頭先條橋度啦。我哋喺呢度。我一陣分鐘就塞到個科學園。好彩佢仲。哇！好彩淨係塞到粉嶺啫，粉嶺之後有一段可以俾我哋飛嘅。算啦，頭先都飛咗一大段。唉。但係好多紅色喎。好多紅色，冇20分鐘都報唔出㗎啦，慢慢轉。不過算啦，已經算好㗎啦。有一次我跟673咧。你啊？阿湯啊？係啊，2個鐘啊。我知啊，2個鐘頭14分鐘。3個字啦。跟住點啊？我跟到唔想跟班粉，跟住我唔想跟翻班粉，做乜撚嘢？哦，交通意外9號幹線，新粉嶺公路有意外。做乜嘢啊？乜嘢撞乜嘢啊？屎撞尿啊！好似2個位嚟嘅喎。啊，2個。9號幹線。9號幹線係呢度環迴公路粉嶺公路。我知啊，去和合石嗰段路啊。哦，做咩？佢係咪咧
鏟咗落去墳場，鏟咗落去啲墳墓裏邊。喂，佢咪鏟咗落啲墳墓裏邊？哇！呢段路啊，如果我哋再陣間，喂屌你，佢更新，跟唔到啊！真係要知。睇推用呢個。嚇，Y272。你軍曹魚梯下神子喎？咩軍曹魚梯下神子？有直播喎。我咪細 text 唔係，佢應該吸緊，呢個嘢應該佢唔係喎，唔係吸。睇先，仔做咩嚟？都放大唔到啊！放大咗，算啦。等先，我想睇翻我軍曹魚梯。嗰個。你有冇答啊？咩啊？我冇，我嗰陣時都唔，好似未識軍曹嗰時。哦，有呢個人啊。VU9954啊！屌你老母，嗰時唔識軍曹，黐鳩線。唔係啊，雞嘅時候唔識軍曹啊。你揸雞嘅時候仲唔識軍曹？青春就是不敢超越自己。有冇人睇？講你唱歌好好聽。有。叫乜水啊？小學同學嚟嘅。都係弱智啊！不過我覺得唔好聽。唔係，但係咧，我呢啲咁低音嘅人咧，我居然可以俾個老師編到佢高音，高音嗰 part。你有冇答到呢個？呢個時候15年。好似有。我冇答到。我冇，但係咩74叉啊、怡寶蛋、我有答啊，唔知嘅。呢個我有答啊，你知嘅。呢個唔變嘅。呢個咁樣遲嘅，梗係冇㗎啦，即係個時間遲嘅。呢個有。我嗰日唔知點解咧，嗰日咧頭痛緊到死㗎。我試過。冇啊！冇呢樣嘢真係冇，呢樣嘢真係。等先，呢啲係咪真嘅？係真嘅。嚇！試過。喂，等先，咁如果，咁如果咧揾支班細雞行唔試？行過㗎。嚇！係啊，尾嗰幾個站啊嘛。試裝一車。兜過幾個站，但係有冇人上咯？咪係咯。哇！呢啲要影標啊，收皮啊！唉，收到幾時咧？我就唔知啦。原本呢個時間咧，其實基本上已經係上水道兜緊嘅，一唔係就落緊下，即係其實呢程咧就係。點吊200多啊？翻到啦，喂，二串，點解又唔俾咧？呢個俾㗎。呢個俾㗎。南屯站可以跳。重新開過。
開部先。哇！自創鬼即係你可以自創路線啊！即係你可以自己編路線啊！係啊。喂，唔好超越黃線啊！我係超越黃線咯。你個頭唔好超越黃線。我個頭都冇超越黃線。得啦。屌你個臭！冇啊，佢除得嗰幾條路線。你都要連 WiFi 做乜？收皮啦！哥哥。我嗰個鼓咧係可以打到呢個，噔噔噔噔噔噔噔，哇幾勁啊！咩嚟㗎嗰隻？屌！鏟到會點啊？會死嘅。可以試下㗎。喂，篤到喎，篤到喎！你啲諗法真係核突嘅啫。冇啊，有排等㗎啦。紅到咁樣真係唔使諗啊！你都未等㗎。又半噸魚喎。咩啊？不嬲都半噸魚。唔係佢翻去嗰一層出隧道係會開埋嘅時候係會開埋。誒，你幾時幫我撳啊？我就啱開嚟。乜水嚟㗎？向全都係作業嚟㗎。等陣先，咁翻唔切佢喎。誒係啊，翻唔切啊。即係翻到要即開㗎。係啊。好似封部分路咩線啊嘛，我頭先睇到。唉。喂，你咁多唔使嘅，佢直接做完就得。直接咯。直接啦。喂，冇搞嗰啲嘢。喂，你呢個有冇搞？原來要兜上水總站嘅好似。不嬲都要。等先，你部 iPad 有冇搞翻嘅？冇啊。咁你望細定得清楚啲啊？哇！哇！喂喂！拜拜。咩嚟嘅呢個 B 版52106。算啦，照算。W1 取消咗喎，同埋隔離公司嘅嘢。喂喂，聽我說5分鐘？雙輪椅咩？唔係單輪椅嚟㗎，老細。喂，冇啊！上面嗰巴消失咗喎。
即係我哋即係我哋冇咗我哋呢班，哇！我行到前面望一望先。好，就好大條車路。有咩啊？擺喺度㗎啦。哇！喂你咯！喂，有警車聲。有警車聲，喺邊啊？喺邊度？叫阿 Sir 救我哋。喂，可唔可以兜翻原來過？黐線嘅，兜翻原位再回程咪又係兜翻呢個。嗱，我都話我有錯過啦。但等我聽下你講咩先。我上咁嘈咯，我就可以聽，可以講啦。通我講唔該曬司機。我嗰一次係講錯啫，我改翻啊，大佬。我追唔到軍曹啊嗰日。點解？趕唔切咩？喂，你咁嚟我呢度做鬼？嗱，等先。嗱，呢個咯。呢個唔知喎，呢個真係。拜拜。黐線啊！巴士有鬼車，北水都人嘅。冇咗啦，算啦。算啦，你真係咁中意睇我啲片咧，唔係噶嘛。唔係啊，我想睇你點樣講。嗰陣司機有興軍曹啊。係啊。嗱，嗰段片出咗未啊？出咗好耐㗎咯喎！喂，大佬，喂，大佬，我呢個真人就喺呢度，你要聽嘅我咪講俾你聽咯，做乜撚嘢啫？喂，等先，你睇。嗰個司機阿 K 軍曹。你睇呢段片，個屎啊！W8036。差點瞓了。唉，你咪再睇啦，我求下你啦。搞乜嘢事啊？塞到。喂，我咁大聲，我唔知佢呢件事。同埋咯，喂，你係。好嘅嘢。同埋咧，唔好咁大聲，頂住嚟㗎啦。屌，唔好再抵啦！唔好再抵啦！屌！喂！喂，你唔好再睇我求你，你收皮啦你屌你！我自己老母啦！我哋塞咗幾耐？我哋呢度。唉，原本呢個時間到咗啦。等陣先。咁你去翻後面。要啊！你去翻後面啦。要啊！我要喺前面。點解？算啦。我嘅個位。好嘅。喂！塞車路線我係想睇啊！咩啊？塞車。唉，我都唔想再塞落去，我想推埋你㗎咯。唔係啊，陣間個標題就寫塞車塞到我眼間。唔係塞車塞到七。2點啦。2點啊！必須更新，點解必須更新？為何咧？喂，唔好再睇啦！我哋唔好再睇啦！屌你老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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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唔係，等先，你睇64篇，睇下嗰條64篇呢段。我知啊，我有睇到。呢個咪就係上次嗌綠色巴士。唔係你睇泰和，泰和佢真係被激死。好啊，着好長啊，慢慢等啊。
3點幾都唔知翻唔翻嚟。司機俾啲錢。大雪下。大雪下的紅色小雨。做咗啦。唔係啊，即係做全程嘅。軍蟲肯做啊？軍蟲唔揾啦。不過算啦，俾卡俾都唔做啲咁嘅監生老師。問下咪知咯。睇下先，得定係但係咧，但係平日做啲特別路線得，即係平日做啲特別得唔得啊？我同司機同步，同步啊屌！屌佢老母就幾撚係看得了，看得到你。我看得到啊，就係。係你的。開翻 Google Map 啦，不如。我哋食咗幾多啊？仲有幾多啊？咁啊？相信好耐。仲有好長喎。已經食咗一半都冇。唔係，佢係兩邊都有事故。呢度又有多次啦，呢度又有多單啦。咩啊？同一單嚟嘅喎。3單嚟嘅。唔係話3單同時發生，做乜嘢啊？你三兄弟係咪？可能咧，佢哋三兄弟咧就係呢個撞後佢唔甘心啊，呢個又撞，可能呢個又唔甘心再撞三兄弟。哇！呢個站又係地的士，我記得下。嗰晚婆林村許願樹啊嘛，唔係喎，教育派。幾多錢㗎咋？嗱，佢係話都係政府俾錢啫。係啊，都係政府俾錢啫。唔係呢個站，唔係呢個站。開下鋪啊！係啊，喺呢個站。拉咗手仔拉咗好多次都冇。喺呢段啊！有冇嗰邊都收埋啦？嗰邊都收埋啦。耶！你睇條。唔知卡車嚟嘅。唔知我嗰陣時唔知自己做乜難事。得啦，卡咗。雞聲冇人想聽。我有時真係想慢咯。你冇睇錯邊個招人？係嗰個人識揸部雞。你冇教到喎。唔係我嗰陣時未有得教住。我嗰陣時未有得教。我直線一個急剎。老師唔會學你啊！我一嘢拉到底啊！呢個好似唔拉手剎係冇得開。有。唔識開門啊？開窗係咁推前㗎。我諗下都係算唔撚開。冇人上啦，走啦。算啦，都係開啦。我嗰陣時都唔知自己做緊乜嘅。佢就啲等我坐上去。咩啊？我坐上去。你坐上去？
我係真係想自己買部電腦，然後自己裝。我準備買電腦㗎啦，4月買啦。跟住你唔同師兄一個我同師一個 server。做咩？我唔會自己買一個會嘅先。又通啦！哇！佢唔打得啊，卡士。唉，你班揸寶馬好撚威啊！點出嚟咯？唔係啊！如果咧比着係之前嗰啲車，唔係我叫我有嘅，其實我有，我選嗰陣時。好垃圾啊！算啦，我你九巴報成巴嘢。有嘅有。SK1019我真係玩殘嗰部車咯，基本上。拉啊！都係要慢咯。冇啊，你仲有有好似有。哇！隔離終於可以飛車啦，係咪？呢度。頭先基本上近美孚啊，美孚咧，美孚係最前。最前。呢度。基本上我玩殘咗條車，好似係咪？好似係呢條，定唔知係嗰部唔係喎，好似。你睇。咩？我好似唔會咁樣玩㗎。點樣玩啊？抄住買。我抄住買樓㗎啦。樓。你兩張對。3乜鬼嘢車啊！我都唔知嗰陣時做乜諗㗎。跟住我咪去呢度咯，好啦，跟住我再揾。我記得之前咧有一條咧喺呢度幾撚街。師兄喎。一對面27人開我見到。你見到我有？呢條。知啊？你嗰邊？我有。喂，撈一陣間㗎嘛。係啊，唔知點解呢啲人食夠晒。你唔記得咗開電咯？唔係有啊，有電嘅。嗰陣時。唔係啊，佢咁樣冇嘅話，你要熄電再開過㗎。我嗰陣時未叫師兄幫我報電。哦。點車？梗唔係啦，哇！炒我咁樣。哇！我哋剎車腳有手。我平時都係咁樣揸車㗎嘛。你睇公路，你睇公路。我知啊，我要睇個。好多唔記得咗邊啊？睇公路啊！睇。睇先。飛到黐撚咗線咯。你隔離有車咩？唔係啊，我呢個前頭跑車嚟嘅。一個鐘頭。我純粹想收埋啲身體。跟住我嗰陣時咧係想搞埋，因為太快。直達㗎啦！喂，我哋追翻前超。追翻前，前車嚟。 7E 啊嘛！
喂，翻咗嚟上水我都開始有翻啲氣息。咩氣息？頭先喺公路好頹嘅，我急衫嗰時候，咩垃圾廣告嚟㗎？香港警察廣告，你都咁話垃圾？佢唔係最近黐上去嘅，我係講上年已經有呢個廣告啦，上年㗎。有人上嘅話，你請我食多餐飯。唔係，我喺清河村買嘢飲你俾。可以嘅。唔係喺呢個中途喺呢度喺呢段路，翻到去翻到去天平之前，如果有人上嘅話，你請嘢飲。哇！即係你係一定有請啊？點解咁講咧？一定有人上嘅其實。點解咧？咁啊係嘅，但係你係咪我為你記翻起咧？上次喺中環咧食麥當勞咧。啊！我好記得啊！啲垃圾飛到周圍都係啊嘛。係啊，有人上。係咯，有人上咯。多謝 L 姐請嘢飲。但我冇應承你咯。你頭先話好㗎，睇翻段片啦。睇下先，我看上咗邊段。屌我又等下先讓條路俾人啊！讓條路出嚟俾人哋行咗去。好，打爆！實打爆！使唔使嗌啊？咩啊？使唔使嗌？嗌咩啊？盡量行入車廂中間，因為都已經頂晒。其實上層係有位嘅，但係唔知點解唔上嘅。幾個喂大佬可能其實可能睇一兩個站。麻煩佢啦，行入車廂中間，多謝。喂，唔係喎，咁應該係前車開先喎。咩意思啊？係咯，前車開先。咁即係前車翻到嚟即開咯。我想睇呢個咩車廂上資料。你呢個？哦，你睇唔到。可以咩？誒，因為直線有口啊。係啊，呢條有口。應該要部車仲未停地，麻煩唔好落嚟住咁樣。車上未停定，請稍後呢句。誒，後面嗰班都到啦，梗係啦，塞到真係多謝晒。其實本身呢個時間我哋開咗回程。一種261練手，273多南鬼 MMC。273多。靚 MMC。係一定沙少少嘅喎，唔係咁好嘅喎。其實咧應該開翻個咪嘅。開咩咪？巴士上未停定。請稍後。唔係，請坐喺個座位上等停定先落車，多謝合作。算啦，未等停定啊！下省未落，呢個站係最緊多人落。但係應該會打呢度。你要先嬲啊？係啊，人先嬲。我先應該好嬲。冇㗎啦，急咗好難做㗎啦。
要嗰啲垃圾水管攤到死。係咪？好撚重咯，嗰啲水壺。正常啊，蛋係咁嘅。蛋係啲聲㗎啦，但係基本上人師即係嗰一次人師兄係唔記得咗我。因為我唔喺度咯。係，你係咪好中意條柱啫？錫錫啦。唉，呢個回旋處就係好撚實嘅。嗰啲車一個二個都唔肯讓嗰個選腳。请引诱你妈妈。李若子。落嗎？多謝 L 姐請我飲嘢。我話應承你。你有喎，3個半1罐啫喎。係喎，3個半。唔通我買嗰啲300幾蚊、400幾蚊嘅咩？收唔收你？收啊！收得。八通都收啊？現金都收啊？冇啊。冇八通啊？咪有嘅，不過冇錢。點解嘅？一唔係呢段。咩啊？你微信過數俾我咪得咯，然之後增值。冇啊，我過唔到。你有冇做身份認證啊？冇啊，我唔想做。呢段片都得嘅，其實。呢段啊。他俾累了。唉，真係攰啦。真係好攰呢部車，呢部車。我都累了。逼佢！邊有人呢度上車㗎？黐地線嘅，黐地線嘅。聽到 B 嘅打聲聲。我都聽。喂，你買嘢俾我啦。花比攰。我估翻到去應該有時間做，有時間休息。天平喎。唔係，其實基本上我哋翻到應該有休息時間。天平村，天平。唔係啊，成日都有人上錯車嘅。天平村總站。唔係，就係唔知有冇上錯。唔要聽到滴滴滴聲唔聲嘅。係喎。閂燈。睇住啊！喂，有人打電話俾你。邊個嚟？印度進洋村咯。你咪叫佢做。哇！陣間啲嘢又擺喺度啊！叫佢做咩啊？狄家俊。狄俊謙啊！狄家俊。乜水嚟㗎？狄俊謙。係咯，你咪叫佢做狄俊謙。哇，5個美接來啲。嚇？你有5個美接來啲。
咪先？一仆街瘋狂打電話嚟。你咪叫佢條小天嗰啲印度長車，點解又係呢個嘅？陣間要攞定充電寶充電先。我食士多啤梨啊！我前幾日食，我好中意食士多啤梨嘅。夾朱古力食。妖！入朱古力食。例廠其實冇乜車炸嘅雞咯。咩車？我識咗咯喎！炸定片嚟停咯。攞電話可以細聲少少喎，前面都聽到啊！你整爛㗎？你我都冇見過你個水樽。你而家咪掂緊咯。我要食咩啊？聽到糖水落。唔係糖嚟咖啡豆。咖啡豆嘅。你可以話咖啡豆。邊有人帶件咖啡豆出嚟食㗎？而家到高啊！而家嗰時我會。咩手車？即係黑色嘅喎。咖啡多，咖啡紅啊！咩唔食就算咯。係啊。差點我衝270嘅。270咧，270 ABC 玩。270 ABC 都唔好揸啊！阿關從上次揸 ABC 真係屌你柒啊真係。佢揸 ABC 啊你？有揸過 ABC，屌你柒啊！點解？呢個黐咗線啦屌！睇先，咩嘢飲嚟㗎？可樂。橙汁。可樂有冇可樂？可能要貴少少。幾多錢啊？4蚊。4真係4。真係㗎。又買。又係關我做呢樣。試買。點解有啲 B 聲嚟㗎？咁你有個人理佢咁嘅辦法嚟？佢梗係去理佢㗎啦。咩咯？哦，你都有個整法嘅，你就陪喎。佢原本嗰張卡咧，留咗喺個847上。咩啊？真係係啊，847，跟住揾唔翻咯。嚇？唔知點解喎。係啊。跟住佢咪用呢張先咯。咁上次跟佢咧，我先發覺咗佢換咗張卡。話點解我發現到咧？因為咧嗰隻卡咧瞓低咗。嚇？咩啊？嗰隻卡唔會企喺度噶嘛？你依家瞓低咗，佢而家轉咗個鐵甲喎。好似 AVG 嚟噶嘛？同埋隻卡都企喺度。依家咧換咗個鐵甲，跟住卡都瞓低咗。嚇？咩啊？依家瞓低咗，跟住坐低咗咯。瞓嚟嘅，瞓覺依家。係咯。俾啊！唔夠力啊，開始冇力啊！哇！前車仲喺度。嗯？哦。所以我哋要兜一個圈嚟。係啊。要兜入翠麗花園嘅咩？覺得有排都唔使返總站。有入機走啊！
我拍緊片喎，因為你4月。差唔多成。跟住呢個站咧就一定話，差唔多1個月。呢個站一定話係可以喺嗰度站。起碼有得飛車啊！有雞乸喎。PB 383。繼續跟會場長華黐咗線啊！喂，大佬，你知唔知邊個站？收乜鬼嘢？我估其實應該係有休息時間喎，因為佢7叉啱啱先開，唔係7E啱啱先開。做咩啊？你想要撕和合石嘅咩？你和合石添啊，仲要。喂，但係嗰部嘢喺度揼喺度。啊！佢揼車咁，我哋可以幾點啊？定係屌後方就算啦。人哋嘅屌後啊！屌下我，喂，唔係喎，扭唔到喎，扭唔到喎，大佬，扭唔扭到 ？OK， 死太。死啊！喂，等先，因為佔用咗隔離公司嘅嗰個位。係啊，佢係佔用咗隔離公司嗰個位啊。嗰個底就死啦！佢隔離公司嗰個 MP 唔知有冇客嘅。唉，終於翻緊度。